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howcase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 B。咁今日我哋嚟到咧呢一個嘅至尊無賴群星大笑場喎。咁我哋睇下周圍咧已經啲 fans 咧喺度等緊Teresa 噶咯喎。咁大家咧都好期待呢個嘅群星大笑場嘅開始。咁一陣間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下啲花絮噶啦。想令你羨慕，用電亂舞，鬼咁自豪都係我媽媽好。生個仔有兩步，就算走出街，亦要威足兩鋪路。呢套戲幾離譜啊，真係幾無賴啊！鄭中基啱晒佢啦。咁你有咩特別深刻嘅情節你想同觀眾講下？我覺得佢好幸福咯，有兩個女仔中意佢。喺我演藝生涯裏邊都從未試過發生嘅，佢真係好。咁你覺得佢今次一人分飾兩角嘅咩特別呢？我幾欣賞佢扮嗰個杜琪峰嗰把聲啊！我覺得係即係通常一個人分飾兩角都唔會用把聲去演繹噶嘛，佢係行咗把聲先，我覺得嗰下幾 surprise 咯，同埋真係演得好有神髓。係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呢套戲好睇？好睇。咁你有啲咩覺得佢哋做成點啊？今次我中意睇鄭中基做兩個角色，咁個分別好大，同埋係我覺得可以留意下佢做個反派嘅角色，因為佢用咗我諗用咗阿汪盧另一種方式去演繹咯。咁我覺得呢樣好大嘅驚喜咯喺今次呢部戲裏邊。咁啊 Teresa 咧，你覺得佢做成點啊？我覺得 Teresa 好 cool 啦，即係佢做到佢好 cool 好型嘅一個 madam 咯，都好大嘅驚喜咯，都係。即係同平時有啲唔同啊！我諗喺電影裏面睇多啲佢有型嘅一你好，我面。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呢套戲好唔好睇啊？好睇。咁有冇啲咩特別嘅難忘情節咁啊？trailer 嗰段咯，即係青春痘嗰段咯，即係睇咗咁多次都係咁好笑。咁你有冇試下模仿下佢哋咁？咁應該唔會，我諗啲同事間都會，一定會。咁有冇啲特別難忘嘅情節？你除咗嗰度之後，其實我覺得呢套戲呢，即係嗰啲打鬥場面，我覺得好好咯，即係比我 expect 好咯。唔該晒。Hello 你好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呢套戲各位演員做成點呢？好搞笑咯！尤其是 Ronald，即係我預期中嘅好笑咯，同埋打嗰啲場面係非常之即係精彩咯，係啊。咁啊 Teresa 咧？佢係好型啊！即係做一個 madam，我覺得佢好似，即係佢個樣好本身好 cool 咯，所以佢做得好似係個 madam 咯。咁你覺得鄭中基一人分飾兩角，你覺得佢點啊？好搞笑咯！即係尤其是佢扮高音嗰個角色咧，係好好笑。同埋因為佢兩個同即係唔同嘅角色，即係個性格都唔同咯。咁佢分辨得好好咯，即係一個好 cool，一個好搞笑、好傻咁，所以做得好好咯。佢好，唔該晒你好。係。我想問下你覺得呢套戲點樣？好唔好睇啊？當然好睇啦！其實即係每次睇 Ronald 嘅戲，我都覺得都有 surprise 嘅，即係每次即係入到戲院都其實係等笑嘅啫。咁同埋其實今次我覺得最好笑嘅位係佢同肥仔聰唱歌，即係戴咗個 Afro 頭，跟住喺度唱歌。我同 Stephy 坐喺隔離不斷喺度笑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即係 Ronald 佢哋同埋佢哋全班都做得好好咯。咁 Teresa 咧，你覺得佢做成點？其實佢亦都，我覺得佢好大進步，同埋即係可能佢平時個樣係比較 cool 咧，所以我覺得佢做呢個女督察其實好襯佢咯。同埋佢最尾我冇諗到原來佢會 kiss Ronald 㗎，所以都幾 surprise 咯。Hi 你好，我想問下你覺得呢套戲有冇睇咧？好睇，我覺得依家呢個組合咧，我中意呢個組合就係一肥一瘦組合，就係肥仔聰同埋鄭中基嘅組合啊。咁同埋 Ronald 永遠除咗佢把聲，即係佢把聲本身真係一個不愧係一個歌手，就係佢把聲本身已經可以引到你笑啦。咁同埋佢個身體嘅動作其實係好難做咯，即係你要個形體上面都可以令到人好笑，係好難咯。咁我覺得Ronald 其實每一次搞笑嘅時候都會俾到人哋呢個感覺。咁Teresa 咧 ？Teresa 我覺得好稱職啊，因為啲人頭先話佢黑口黑面，咁跟住臨尾個人都喺度笑，咁即係證明佢真係做到嗰個即係 madam 嗰個感覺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好㗎。一人分飾兩個係好難嘅，咁所以其實Ronald 佢中間，我覺得佢尤其是做大佬嗰 part 咧，其實好似好佢把聲都做到好似學友咁㗎，即係好似學友以前旺角卡門嗰烏蠅哥咁啦。咁所以我覺得睇嘅時候真係
真係我覺得佢呢一 part 都諗咗落咗功夫去諗咯。咁同埋佢做呢個，我覺得係做咗幾入型嘅入格嘅，做嗰個烏蠅哥嘅角色，我覺得似。咁你有冇考慮下試下自己一人分飾兩個呢？遲啲唔得，依家未夠呢個演技，咁誒希望有呢個機會啦。但係我覺得係好難做咯。咁同埋我覺得兩個都做得好笑。唔該晒。